多準備啊！熱死啦！熱死啦！我哋頭先用咗156歐元啊！歐元，用咗156嘅新加坡幣啊！係啊，去買波子，頭先揸住波子啊！我揸住2蚊波子啊！3日都有，我哋 serious， 今日我哋要做宮廷劇，我哋要兌現翻我哋3年前嘅承諾。咁啱啱大家休息都 OK 啊嘛，係咪啊？稍作休息過後咧，佢唔 OK 喎。稍作休息過後咧，公主話麻麻地啦。咁所以咧，一陣間大家可以，我哋一齊喺後面 explore 下到底有咩食啦。係咁，我哋唔好講咁多。係啊，我哋要俾公主們 shopping 啦，公主們等咗好耐，荷包忍唔住啲錢咧，誒，當我哋波子啊嘛，啲錢就喺我度揸住波子，舉手都有啦，係咪到時？好啦，我哋 Let's go。咁我哋而家咧就會入去咧參觀，跟住咧我哋就會睇下呢個歷史發生過咩事啦。咁大家見到有啲咩靚咧，或者有興趣咧都會打卡，我哋幫我哋影相。係要洗換我哋打卡，係要我哋非常部電話喺度，係啦，一想幫大家影相。你唔需要咁擔心，我一定瘋狂洗換你。有禮貌唔好叫冇禮貌，有禮貌會開心咯。好嗱，咁入邊咧就有好多歷史文物啦，即係有好多好感動嘅古仔啦，大家記住慢慢睇下咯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呢邊請進，各位公主。OK。我覺得佢哋對我好好，我做一個大婆，雖然我係俾一個二奶去搶咗一個老公咯，就係我啦。但我最期待係許一陣間嘅演繹咯。點樣演繹一棵樹？係一棵有靈魂嘅樹，內心戲。我哋仲有大婆。嚇！好慘，因為你係一個60歲嘅大婆，所以你要最我哋可唔可以跳一下換啊？可以1、2、3，哇！大家真係即刻入晒戲，有 feel 有。咁我哋上去拍戲啦，去 Let's go 拍戲啦，去片。我為防大家咧一陣都睇唔明㗎啦，我輕輕劇透少少俾大家聽下。話說鹹濕白虎刀爺有2個老婆，咁啱咧二奶臨盆嘅時候咧生咗個黑蘇蝦出嚟，咁啊刀爺咧就懷疑會唔會唔係自己嘅親生骨肉啊？咁啊大夫咧就提議咁滴血驗親啦，最後發現連大仔刀仔都唔係自己個仔嚟㗎。喺咁混亂嘅情況之下咧，刀爺忍唔住要爆啦。呢個時候有樹仙突然間咧出現感化刀爺咁，哇！劇情暴走到咁樣，我自己講都聽唔明啊喂，咁啊直接睇啦不如。舒唔舒服啊？好舒服啊！唔該晒哥。滾茶。晚安啊，娘子。相公，又找妹妹啊？受難。老爺，妹妹去邊啊？夜跑啊！就此一舉，蠢鈍如豬。你，哎呀，哎呀，你做乜事啊？你話我事啊嘛？全大夫，濕碎不要顧慮。大夫，濕碎不要顧慮啊！葉夫人，請。包咗先。有喜啊！哎呀，要生啦！葉夫人，用我點啊？收難，出世嘅啦，收難。係，係男丁啊！咁變黑嘅，立即變黑得咗。有我什麼？有我什麼？有染，滴血驗親。
係。係啦，都門不幸啊！你呢個不肖子，等我殺咗你！遮下路人，冇人可以傷害我嘅孩兒。呢個老尾巴，我都忍咗你好耐啦，仔。呢個先係你打的呀！10歲不要哭。有，我想打你，我想打你，我打你，你仲要我點做啊？你好收懶，我意思啊！估唔到我風流一世，由呢一日，我要殺你全家！估唔到落嚟凡間偷懶，都要俾你哋班凡人煩住晒。等我警惡懲奸啦！麻利空，鹹濕白富變慈善老人翁。大家記住要相親相愛 ，We are 重新 family。That's Just be yourself。我要唱歌啊！好大陣串燒味，傳入我的鼻。喺度講咩啊？燒味傳入佢個鼻啊！有冇聽過咩？好大陣冇得接龍啦，唔係咩？仲有嘅咩？佢哋就可以繼續唱落去啦。好正啊！好中意喺街邊食飯噶，香港唔會做到咯，要好多人陪我先夠膽咯。好啦，講起又講，你記唔記得我哋今日係會有計分嘅獎勵㗎？係唔記得？唔記得？咁你想唔想要啊？佢掛住有咩獎啊？咁我哋去到最後一站咧，就會公佈翻我哋今日成個行程裏面大家嘅分數同埋大家得到嘅獎項。Candy 嘅分數係8分，本身係9分嘅，但係因為嗌咗下期嘅。邊個吹我耳仔？唔係我，肯定唔係我喺前面嘅。到時睇片就知啦。跟住咧，關於你哋嘅戲劇上嘅表現咧，我哋就3個就有一啲結論啦。咁我哋就俾咗唔同嘅獎項你哋嘅。跟住 Candy 係就係得到呢個最具潛質嘅女演員啦。係可塑性最高啊！係咪最有潛質做一個60歲阿婆？冇錯，係啦，呢個60歲阿婆難唔到你20歲啊，啱你啊！而且你嘅香音實在太嗱。好啦，咁我哋結束今日嘅行程啦，多謝各位公主參與我哋呢個旅行團啦。希望你哋有一個好開心嘅旅程，同我哋一齊搞好新加坡。係啦，飲波，死咯！我覺得最欣賞就係佢安排咗一個劇俾我哋啦，咁嗰個娛樂性咧，我係非常之享受嘅。